好，請介紹下你自己啊。先生你好嘛？我想介紹自己，我叫Yulinur Ekawati，我今年28歲，我嚟做飯，我有仔女一個8歲，我信會教，我唔敢教，我唔識廚藝，但係我可以做廚藝。我以前有做嘢喺香港1年7個月，照顧3個小朋友。姐姐啊，你之前呢喺香港1年7個月呢，住喺邊度啊？喺上水。喺雙水嘅。咁點解你唔滿約嘅？點解唔 finish 嘅？因為咧，以前咧弟弟有做，而家冇做啦。哦，以前弟弟有翻工嘅，所以你而家弟弟唔翻工。咁先生有冇翻工啊？有啊。哦，淨係先生一個翻工嘅，所以咧唔用工人嘅，係咪仲有其他工人啊？佢已經4年做喺嗰度啊。我仲有一個姐姐，姐姐嗰啲舊個姐姐就做咗4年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咧就叫你咧揾第二個老闆啦，啱唔啱啊？咁以前咧照顧3個小朋友幾多歲啊2年？2歲啊？2歲到5歲到6歲。哦，OK，咁你有冇問題啊？同我啲太太同埋先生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啊。係咪真係冇問題啊？真係冇問題。咁同姐姐咧，另外一個姐姐啊，有冇問題？冇問題啊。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如果新僱主咧想打電話俾太太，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啊。都冇問題嘅，OK。咁你驚唔驚教啊？我唔驚教。咁你食唔食豬肉啊？我唔識廚藝，但係我可以做廚藝。如果你嚟香港咧，你打算照顧乜嘢啊？照顧小朋友。你中意照顧小朋友嘅？係，我好中意照顧朋友。OK。咁如果小朋友曳曳喎，小朋友打你，你會點做啊？唔可以打翻你個人。咁你會點講啊？同小朋友？唔可以打姐姐，請阿媽咪等弟弟鬧。OK，咁你都要理性啲啦，係咪？知唔知啊？係。好啦，咁就如果老闆咧唔方便俾你放假得唔得啊？得，冇問題。真係㗎？真係。咁如果老闆咧可以俾你放假，但係唔一定禮拜一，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。冇問題嘅，咁好啊。咁如果咧老闆有小朋友，同埋有婆婆或者公公，婆婆公公都唔健康咯喎，咁叫你幫我換尿片啊、抹腎啊、用推輪椅啊，得唔得啊？得。夠唔夠力啊？夠嘅。係。好啦，唔該晒你啊。唔該晒先生，唔該晒弟弟，拜拜。